大家好，我哋又輪到玩有機名啦。又輪到玩 Clash Royale 啦。咁上次咧，我哋玩 Clash Royale 就上一集第一集，今集係我哋第二集啦。咁好啦，就進行一啲對戰啊！冇錯啦，呢個直情係 battle， Miner 啊直情係 battle，我哋唔再 friendly 啦。我已經雖然係冇 chest 啦，但係我係開個 crown chest 啦跟住我哋再喺度宣揚一下，我哋個 clan 一定要入香港2016，香港2016 OK。OK 呢個啫，如果有 lava ham 有 miner 請抄，因為真係幾勁。好開始。嗱，如果輸咗咧，唔好怪我啊！因為其實輸係個個人都會跌係咯。就連我哋 cheat head 啊都會輸嘅。如果大家唔知 Chief 係邊個咧，其實係一個國際聞名嘅呢個嘅 YouTuber 啊。你又可以睇 cheat head 咧，你唔一定要全部睇晒我哋嘅。我睇下骷髏咩條先？咦，係有哥布林呢種 Golden Barrel 喎！哎呀，我而家冚呢裂晒啊！可惜一啲都唔劣啊！而家唔係喎，我又塔咗翻1550地血。咪就係啱啱快顯為兒咯。哇！呢個 Giant 我唔知係咪想住巨人 Giant 點扭？我想請你進修一下。而我啱啱喺度打緊呢一鋪又贏咗啦，係 friendly 我 battle 而家同我嘅。 friend 咩頭？我把拉翻喺最尾，最後有 Witch 好唔好咧？好啊，就擺個 Witch 喺度。嗱，我知呢個人咧可能係有呢個嘅，佢有 Inferno Tower，我真係好憎 Inferno Tower 啊！如果你唔知嘅話，我放個 miner。打咗佢好多嘢啊嚇！唔知點解而家啲人咧好中意咧用 Inferno Tower 啊嚇！好啦 Inferno Tower。咁我而家就講解一下，順便講解一下 Inferno Dragon 其實點對啦。我哋叫做 Inferno Tower 講起啦。其實 Inferno Dragon 就好似 Inferno Tower 咁樣，有一啲 small troops 嚟到嚟 ，three goblins 啦 ，skeletons 啦。其實 Witch 咧都好好啊，因為咧 Witch 咧佢係有啲骷髏嘅，所以咧係可以抵消咗佢嗰個噴火嗰條嘢㗎。咁我就想講一講啦。咁咧聽聞咧就話聽聞㗎，即係可能唔係啦。不過你信住先，因為都幾可靠嘅。有可靠嘅消息就話遲啲咧會出 Electro Wizard 嘅。咁咧呢絕對會出。係絕對會出 Electro Wizard。呢隻嘢大家唔使半信半疑係可以㗎會 set 啲狂噴 Sam 㗎嚇，所以咧如果咧大家想對付呢個嘅 Inferno Dragon 係可以用嘅，仲係好好用添啊！ Inferno Tower 都係。仲有對住一隻，或者你可以對住一啲Minion Horde 啊 Skeleton Army 都可以用呢個 Electro Wizard 用一 set 唔知邊個最尾贏咧？喺呢場比賽當中。係激烈嘅 battle 啊！簡直係好嗱，而家我放個 miner 過去，你死係龍爭情況係非常不樂觀啊嚇！哎呀！我知佢情況好有火候啊！唔樂觀啊！我覺得我今場都係會輸啊嚇！唉，都係輸啊最終。唔緊要嚇，我係可以鬥第二盤啊！嗱，大家要睇到啦，其實佢啱啱用嘅 strategy 咧就係咁嘅，就係 lava ham 跟住 miner 同埋mega minion 一齊出 mega minion 有少少 tanky， 但係而家冇乜啦其實。咁啊，但係你可以見到啱啱嗰啲人喺度掟嗰個Inferno Tower 出嚟，所以你可能可以試下擺個 rocket 去係喺你個 deck 裏面，跟住炸咗你。太貴啊嘛！不過我要反燒一下 Michael Sir 話咩叫反咧？就係話不滿足。係啦，就係話又有 Wizard，我唔知佢有冇 Inferno Tower 咧。哎呀，我 miner 放遲咗啲添。就係話咧。佢拍嗰啲片又悶，但係又
原本佢自己英文唔算太好，佢係喺度學人講英文。仲有一個堂堂香港人走去講英文，好心佢啦。可恥啊！嗱，但係我哋唔討論政治嘅，咁所以咧，我哋唔會講咩鬼嘢，以前北京人唔知講咩鬼嘢洋奴漢奸，我哋唔會講呢啲嘢嘅。嗱，而家係有個好開始啊！我哋防守得都唔錯。好，我放天九最後邊啦。咩叫天九？天九食藥。拉花香我哋唔知咩。我真係唔知，因為我冇玩中文版。佢呢個女巫我都有，我就準備放 Mina 喺嗰度噶啦。其實 Mina 擺啊 ，Mina 係愛嚟好似 Goblin Barrel 咁用，不過係長血好多嘅 Goblin Barrel。我都係放 Mina 住，因為咧佢有個 Whistle 喺度啊，所以我就擺呢個。哇！佢10呢 arrows 嘅呢個，我都少擔心啊嚇。係10呢 mini 係10呢 mini 係我10呢萬箭齊發。究竟佢應唔應付得到咧？根本就係好完美咁解啊！我再放多個 Furnace 先啊！其實 Furnace 都係一個幾 OP 嘅嘢嚟嘅。係啊，因為如果喺 Tournament Standard Levels 嗰度咧，其實佢根本就可以咧爆下㗎。哎呀！我而家冇嘢對付呢個嘅 Balloon 啊，搞到輸咗好多力。暫時用 Valkyrie 對付住下邊嗰啲。我要快啲西圖啊，因為好危險啊而家。好啦。好，咁我哋不如就 push 呢邊啊，見佢都好似幾樂觀。Lava Hound 咩㗎 Minion？好，我準備緊我個 arrows 啦，之後佢個 Minion。哎呀 ，Minion 咧隨便因為呢度嚟啊！完全係巧合啊！其實佢都搞得幾唔錯㗎嚇，我真係可以講。但係都唔知最尾，因為未到最後都唔知邊個會贏。睇到好激啊！打到你死我裂啊！你死我活啊！好，放咩加 Minion 先？咦，佢呢邊有啲危險叻喎！緊嘅。哎呀！一下到我跳啱啱，哎呀死啦！已經冇啦，最後一擊，好險！哇！靚波，完美解圍。真係完美解成我 push， 哎佢話開威啦玩人嚟，我好而家準備最後一擊嚟，一個 Mina 打佢。好而家我有好大 push 啊，可以放多個 Furnace 以加強 Fire Spirits。但係佢哋都搞得唔錯啊！好 Balloon 又嚟啦，今次佢真係好驚嘅，因為咧如果一個 Balloon 炸我哋一下咧。好險啊！係啊，好，我放個 Scatter Army， 而家係冇㗎啦，我而家係出晒絕招㗎啦，而家唔通佢呢個人諗住放棄？佢個樣好似準備停咁喎。有會係贏啊！打他！靚波！哇！真係好險啊嘛！好，而家就停啦。OK，今集就完畢。Please like and subscribe. Thanks。